哇塞，橫琴都頂唔順啊！之前嘅橫琴買緊5萬幾蚊平方，而家個橫琴38萬就可以攞低呢一套純住宅單位，而且呢度咧嗱個環境幾靚，出面都可以望下成個江景。以後都唔需要去其他地方露營啦，喺我哋門口就可以露營噶啦。呢度個單位全部都係可以睇河景嘅。咁我哋而家上去望一望成個單位先。38萬你就可以喺橫琴呢一度攞低呢一套70年嘅純住宅單位。呢度咧可以翻學，可以落戶，可以無限制過關啊！1000多行，唔受任何限制。嗱，而且我哋下邊咧係非常靚嘅景觀。嗱，而家我哋睇下呢個戶型啦。99平方個3房2廳啊，帶埋精裝修，全部喺2樓啊！落到去樓下咧，我哋有10萬個平方米嘅商業啊，再加上咧，我哋隔離會有一個非常大嘅中醫藥產業園。喺呢一度嘅話咧，入住率係非常高嘅，唔需要擔心以後多唔多人住嘅問題啊！咁另外咧，我哋呢間主人房都非常之闊落，而且可以睇到下面個河景，非常之靚啊！啊，如果你哋有興趣嘅話咧，咁點我頭像，到時候我會同你去現場睇現樓。